我最憎人哋幫我貼標籤㗎啦，你係咪都係咁諗呢？恭喜你，你可能已經成為咗標籤嘅奴隸而唔自知喎。你努力咁做一個好人，唔敢拒絕人，驚得罪人，結果自己委屈到喊。你努力做一個叻人，唔衰得，唔可以犯錯，結果壓力大到就嚟斷氣。你努力表現得樂觀，唔敢展示脆弱，結果心裏面呢個窿咧就越嚟越大喎。呢啲唔通唔係你自己貼俾自己嘅標籤？一個你細個為咗生存而戴上，但係到而家都除唔到嘅面具。所以學9型人格唔係為咗俾一個新嘅數字標籤你，而係為咗幫你撕爛嗰個跟咗你幾十年，你以為係你嘅性格，但其實只係困住你嘅無形標籤。我最憎人哋幫我貼標籤㗎啦，你係咪都係咁諗呢？恭喜你，你可能已經成為咗標籤嘅奴隸而唔自知喎。你努力咁做一個好人，唔敢拒絕人，驚得罪人，結果自己委屈到喊。你努力做一個叻人，唔衰得，唔可以犯錯，結果壓力大到就嚟斷氣。你努力表現得樂觀，唔敢展示脆弱，結果心裏面呢個窿咧就越嚟越大喎。呢啲唔通唔係你自己貼俾自己嘅標籤？一個你細個為咗生存而戴上，但係到而家都除唔到嘅面具。所以學9型人格唔係為咗俾一個新嘅數字標籤你，而係為咗幫你撕爛嗰個跟咗你幾十年，你以為係你嘅性格，但其實只係困住你嘅無形標籤。